個素雞包咧，咁啊蒸好咗之後咧就放咗落去個碟上邊啦。咁我打開佢，輕輕咁樣打開佢，我攤開佢。呢個又係咁樣攤開佢，咁啊搽少少鹽醬油。不用擦兩邊的，上面一邊，之後呢將素雞放在上去了，跟住加少少的食材，加一些沙律菜啦，一邊靚啲嘅沙沙律菜啦，將兩片番茄咧擺埋上去，跟住咧放少少嘅洋葱啦。